我細細拍個片先得，你細粒嚟咁唔得㗎，咁點拍咧？你俾我睇住先啦，睇住啊！你覺得我細粒幾犀利啊？哎呦，係咪啊？你我細粒，咩啊？我靚仔哥哥喺度啊！嚇，嚟啊！我細粒㗎，靚仔哥哥你上嚟先啦！我細佬，哎呀細佬你唔好喺上邊嚟啊！哎呦，要吵死啊！真係你好啦，真係啊！哎呀，咁唔得㗎，咁樣搞到咧，你點拍片啊？你哋話咧，我細佬幾犀利啊？係咪啊？唉，有人笑死我啦，真係嚇嗱，呢個就係我嘅靚仔哥哥啊！呢個後邊我細粒啊，細粒啊係咪啊？你呢個行前啲先得㗎，係咪？哎呦！哎呀，呢個光啲啊！哎呦，犀利啊！靚仔哥哥，我靚仔哥哥上嚟先。呢個我靚仔哥哥啊！呢個我細粒啊，係咪？哎呦，我細佬咁犀利啊！開啊！放喺度拍我細粒先。哎呀！係咪啊？砸死我啊！係咪啊？黐緊咗線啊！搞死啊！真係，你又細細佬，靚仔哥哥，真係，靚仔哥哥你喺邊度啊？靚仔哥哥喺呢度啊！我陣間呢個靚仔哥哥砸死你啊！係咪啊？真係啊！哎呀，我哋細細佬幾犀利啊！你睇到我隻腳嚟啊？太犀利啊！你啲咩犀利啦？我條榻榻米嚟㗎，你真係係咪啊？嗱，我有3隻啊！笑到我氣咳啊！真係啲夜晚啊，唔係好清楚啊！真係咪先？真係啊！我真係靚仔哥哥啊！你睇我靚仔哥哥。係咪啊？我靚仔哥哥幾犀利啊！呢個我細佬，我細佬啊，邊個笑得我細佬啊？我最細佬最忠誠啊，係咪啊？最忠誠我細佬啊！我細佬大個仔啊！今日食咗好多雞髀啊嘛！你睇個樣就知啦，你唔食咗雞髀嘅邊有咁開心啊？啲人你睇佢，你睇唔出啊？你睇得到啊？你邊有刻薄嗰個啊？你睇到佢個樣啊？你知道佢今日食咗幾多嘢啦？真係啊！真係犀利啊！係啊！我呢個哥哥啊，哥哥，哥哥啊，呢個靚仔哥哥，祝大家中秋節快樂啊！係啊，係咪？呢個夜晚啦，夜晚嘅屋企啊，夜晚啊。
今日啲月光好靚啊，係咪先？咁啊，係咯，同我細粒嚟啦，細粒，使唔使你啊？你細粒我邊嚟啊？哎呦，等住啊！唔知後邊打死我啊！細粒，你就後邊嚟啦！你邊嚟啊？等住啊！你咩？咪你俾佢打死我咯！等我！後邊唔好打交啊！打交我走唔勁㗎，係啊！上嚟我打交我打死你啊！排上嚟先，係咪啊？你個靚仔哥哥，幾犀利，係咪啊？你咪咁樣打死啊！係咪啊？打交打落去啊！連個大髀肉都俾佢咬嘅啊！你啊，諗係咪嚇？食飽嘅啫嘛，真係咁啲風流啊！嗱，個個都要錫我，點樣錫法啊？哎呦嗱，你睇下，咁嘅錫法啊，大犀利啊！你睇，你睇勁唔勁啊？你係咪咁樣先得㗎？後邊嚟啊！再嚟啊！咁樣先得㗎，唔係咁樣咧，你睇唔到啊，係咪啊？你個啊，個你行啦，咪先啊！靚仔哥哥都打死你啊！真係係咪啊？好啦，咁勁啊嚇！太犀利啊！你靚仔，傻仔得啊？係咪啊？哎呀，你我細粒幾勁啊！你又唔俾佢喎，你個靚仔哥哥太犀利啦，係咪？我細粒喺度啊！即係如果係咁樣先拍得到片啊，唔係拍唔到啊，係咪先？哎呀，你睇，你大犀利啊！好啦。